準備1、2、3。大佬，4個字。依家最興咩啊？第二個仔咧，瘦身咯。啱啲，問下啲。第二個字。係啦，中咗最尾嗰兩個字。之前。第一個就係星期六會跑嘅，星期六會跑嘛，馬係得馬乜啦？頭先阿 Miss 咧真係咩啊？爭咗啖咩啊？繼續啦，4個字。話啲女人咧，我有老公嘅，呢個講出去。紅杏出牆。唔係第一個字，間咩嘢？間咩人冇？第二個字啱，任。第二個字。任戰。唔係，第二個字清咩？係跟住。任媽豆腐。4個字成語嚟嘅，有個好蠢嘅人咧，搬走啲嘢啊！以邊度嚟？係喂，家姐啊，家姐唔使轉㗎。你走到去啦！呢隻4個字，公子公。呢個係咩啊？手指。第二個字指第一個字係咩啊？邊個生你㗎？阿爸。呢隻係咩字？冇字啊！女仔問下啲咩啊？古代片嘅係乜娘啦？冇子乜娘？冇子乜娘？冇子姑娘。係得，好嘅。喂，4個字。係啦，第二個字係新年嘅。馬。係 good。4個字啲皇帝形容自己係啦。唔係，第一個字係乜嘢讀啊？唔係。喂，仲有30秒啊！第四個字係唔係動物啊？我同佢都唔係動物係咩嚟㗎？人係啦，乜嘢人啊？嘟人。未啊！我咧咩啊？孤家。係得啊！孤家。話咩？4字成語。我有話呢個沙灘鋪張咩啊？係啦。割蓆。係啦。啲張咩？咩啊？散兵咧，割蓆咩啊？嗱，我唔嘥第4個字。幾多題啊？數黃組啊？數黃組5題啊！記住啊！5題啊！俾啲掌聲先！你問佢。我睇你，好啊！我睇下得。你先啦。你開。我先啊！大快啊！哇！呢招我都哇！幾個字得㗎？咩招嚟啊？呢招？好勁嘅，植物咩啊？成乜植物咩？一撈嗰啲一個係咩啊？好行，有事文斌，你隔離嗰個女人，啱啊！女人係問下啲有乜嘢啊？問你睇出嚟撈嗰啲叫乜嘢啊？問下啲啊，有個女仔啊嘛，女仔。有第3個字，乜女好大哇！係咁吹，風乜嘢啊？風乜嘢啊？風咩啊？風粗身女子。Yes。我啊，成日唔出聲嘅，問下啲咁講。4個字，隱世青年。呢個好似放飛機嗰個。唔係呢個。喂，唔好講名啊！我哋個同學阿黃怡話嗰哇你驗命嗰個佢成個名全名佢話啲馬仔咧朝頭早做乜嘢？我希望大家嚟年討會喂你唔好講喎，唔得喎。講。繼續。呢套好出名啊！呢套咩嚟㗎？係嘅，兩個死咗之後變咗蝴蝶嘅。係啦，花電話。得，全名7天台。唱嘅呢首歌。喂，仲有10秒咋？10秒啊！嗱，多謝強。呢個人做嘢咧就慢吞吞嘅，啲嘢拖住嚟做嘅。夠咗。幾多題啊？3題。好勁啊！呢個咩組啊？肉煙組啊！8題啊！即係到睇肉有冇肉睇啊？睇我咪好。有肉睇你要睇下有肉睇。好犀利喎！個肚好大，多肉啊！呢打咗啊！俾阿斌做啦，阿斌做好睇啊！喂，準備
情緒未啊 OK 啦。 ？OK，預備。呢個字游水同手啊。第個字詞啦，紅咩啊？紅咩？同埋唔係四個字啦，臨尾兩個咧就係葵花，係咩寶典？紅乜嘢？紅咩寶典？張江文書嘅算係咩啊？算晒佢。好啊。係啊，下一個。哇！金魚佬，落後嘅金魚佬，全名。梁乜嘢？金魚佬喎！零一失去邊個？金魚佬。時間過咗一半喎。啱啱今晚收到一張嘢就嚟呢度，哦，原來係3個字，請咗3個字乜？4個字啦，就死。哇，飛！嗰個好暢銷好興嘅咧，變魔術嘅，變魔術有邊啊？4個字啊！變魔術嘅4個字啊！哇，唔係啊！搞錯俾晒貼士。喂，第3個字係我名嚟嘅，第3個字係我名嚟嘅。唔係，唔係，係啊！乜嘢幫乜嘢啊？乜幫乜嘢啊？喂！係。即係呢個人咧就即係成日好串嘅，即係你 Beyond 咁，乜太囂張，乜個多麼的討厭，嗰首咩歌？4個字嘅 Beyond 嗰首，乜個多麼的討厭。避啦！啱啱喂，包開一世係嘛？阿楊之強嘅，阿楊之強成日諗到好多咩啊？有個多字。哎呀，咁樣係乜嘢啊？咁樣基佬咯。4個字。穿屎咯。係人都有咩啊？呢啲係咩啊？喂，單嘅相反係咩先？乜雙乜？呢對咩啊？鞋。咩鞋啊？唔得，呢個唔得，下一個。唔係，一每逢咧初15咧，我哋湯。唔得。呢個動作係叫乜嘢？呢個動作後邊嘅咩？後邊嘅。跟住偷襲乜嘢咧？5個字嘅。偷襲乜嘢啊？啲歷史嗰啲啊！哦，呢度生牛啊！鹹字啊，唔得。你講咗鹹字。張榮做嘅4個字啊，一套戲啊，張國榮同阿梁朝偉。基嘅，黃家駒拍嘅。不如你呢位咧？夠鐘啦。幾係阿英文組？